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我哋今期嘅頻道，我係今期嘅主持人阿 Ken 嚇。今日咧，阿 Ken 帶住鏡頭前面嘅朋友們啦嚟拍攝一套咧，我哋十里人灘3期海逸灣北區呢度一個69平方嘅2房1衛嚇。目前嘅話咧，售價係非常之平嚇，225000就可以買到，紅本在手，冇欠款，隨時可以轉名嘅。有興趣嘅朋友，我哋先睇下樓下嘅呢啲園林景觀嚇。我哋北區呢一邊嘅話咧，佢係冇呢個地下停車場嘅。不過佢嘅好處咧就係連接住我哋嘅呢個叫做銀富市場。咁然後呢一邊嘅話咧係有呢一個3期嘅海鮮市場嘅嚇。咁然後咧我哋嘅呢個地面停車嘅話咧係180蚊一個月，地下停車費係然後我哋嘅呢個停車嘅話咧，電動車係免費停放嘅嚇。有興趣嘅朋友，我哋可以跟住鏡頭繼續睇翻。咁我哋呢邊嘅話咧，佢係一個3梯8戶嘅一個設計嚇。咁行呢一邊咧，而家嘅呢一個佢係一個貨 lift 嚇，咁可以睇到嚇，就係用嚟裝家私啊、電器嗰啲比較多啲嘅。咁客 lift 嘅話咧係有2個嘅嚇。我哋嘅頂層咧係一個30層嘅呢個位置，每一個單元咧佢都係有管家嘅呢個聯繫方式嘅。咁可以睇到啦，投訴服務啊、資訊解答嚇、小區巡查呢啲等等嘅呢啲信息都係有嘅。好啦，咁我哋而家已經係到咗呢個單位嘅呢個樓層6樓嘅呢個位置。然後穿過咗呢個走廊之後咧，我哋到咗呢個門口嚇。好啦，咁我哋而家已經開咗呢道門嚇。我哋喺個6樓嘅呢個位置咧，開個燈俾大家睇一睇。咁然後我哋嘅呢個位置可以睇到嚇，就係呢個單位咧，佢係一個0105嘅呢個積嚇。咁推門入就係呢一種積嘅呢個特點啦嚇。然後我哋0307嘅話咧嚇，係用嚟拉門入嘅嚇，牆就會到呢一度嘅。咁可以睇到業主啦，呢度擺咗張碌架床、sofa 皮 sofa 嚇，咁呢一邊係有一個茶几仔，呢一邊又有一個地櫃。呢個電視係咪20年前嘅嗰種產品嚇？我諗應該都差唔多㗎啦嚇。咁可以睇到咧，我哋嘅呢個餐廳位咧嚇就變成咗呢個休息區啦。咁然後我哋嘅客廳位咧嚇就係呢個正常嘅擺位。但係呢啲傢俬講真嚟講就襯同呢個即係唔襯嘅，3米嘅一個開間，你擺咗呢個咁闊嘅呢啲 sofa， 我哋嘅茶几基本上就冇地方可以擺啊。咁然後舊款嘅呢啲裝修佢係有呢個雙眼皮嘅呢個設計嘅嚇，可以拆咗佢嘅。如果你係諗住要重新裝修嘅話咧，完全係可以拆咗佢，裝翻自己中意嘅呢種吊燈射燈模式嘅呢一種款式都冇問題嚇。咁我哋嘅呢個冷氣機位咧喺邊度咧？冷氣機位嘅話咧，窿係喺度，窿係喺度。呢度係有個窿嘅，有冇睇到？呢度有個冷氣機位嘅呢個窿。咁然後我哋嘅窗簾係一個軌道式嘅呢個窗簾嚇，因為樓層唔高，佢係做好咗呢個3網門，但係個3網門唔喐啦嚇，要換翻個滾輪先至得啦。鏡頭出嚟，咁然後我哋出嚟到我哋嘅呢個陽台之後咧嚇。可以首先睇下呢個陽台，佢係有成5個平方咁大，有一半係贈送嘅嚇。上面嘅話咧，
係冇問題。但係呢啲側邊嘅話咧就甩咗啲皮啦啊。咁最好咧嚇，就我哋頭先聽嘅嗰個冷氣咧，係最好係呢度開翻個窿嚇，咁樣掛過嚟係最好嘅，因為咧佢呢度係有兩個冷氣機位嘅呢個擺位啊。然後主人房嘅機位咧，你可以擺到去隔離嗰度。好，咁我哋而家就望住下面嘅呢啲景觀啦嚇。首先呢一度嘅話咧係望住我哋嘅內園區嘅，佢因為係一個一單元嘅呢個位置嚇，所以嘅話咧佢可以望得到嘅嘢咧係比較高少少嘅嚇。首先佢可以睇啲咁多嘅呢個海景嚇，咁另外咧可以睇到我哋樓下呢個小牛嘅呢個電器鋪呢個電動車鋪啊，同埋咧呢個下面嘅呢個商鋪都係有嘅嚇。咁然後咧我哋望左手邊嘅呢一塊嘅話，佢可以望得到我哋嘅呢個河區嘅喎啊。佢就得意啊！呢個單位佢比較得意嘅就係呢兩樣嘢嚇，可以睇得到我哋嘅呢個河啊，同埋我哋嘅內園區嚇。咁好啦，我哋嘅呢個坐向係乜嘢咧？打個指引俾大家睇睇。嗱，指南針嘅話咧嚇，佢係一個東向嘅正東坐向嘅，坐向就 OK 嘅，冇問題啊。朝早晨係有太陽見得到，咁啊見嘅太陽時間唔會好長嚇。門嘅呢個後面嘅呢一度嘅話咧，佢係有成間屋嘅呢個電嘅總掣喺度嘅。嗱，呢個係大掣，呢啲係其他嘅呢個功能區間，係寫得非常之清楚嘅嚇。好，咁我哋再過嚟睇一睇。嗱，首先我哋先睇呢個次臥先。次臥嘅話咧，首先我哋要睇到嘅呢個就係我哋嘅呢個複合木地板啦嚇。因為我哋係有一個客人咧，佢係諗住係買翻一個平啲嘅單位，就係成間屋鏟晒佢，重新去裝修下，就咁解。咁我哋都會有一啲咁樣嘅案例嚇，就係硬裝咗8萬幾蚊嚇，就係呢種積嚇，嗰個睇佢嘅嗰隻積，阿羅生羅太買嘅。咁呢邊嘅話咧，呢個冷氣其實確實我覺得係真係流唔流都霸就啦，冇乜所謂啦嚇。門嘅後面嘅呢一度嘅話咧，佢係有呢個入電箱嘅喺度嘅啊。咁好啦，我哋過嚟呢邊再睇一睇。呢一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呢個主人房嚇。主人房嘅話咧，係一個落地嘅呢個玻璃窗嚇，成間屋呢啲家私電器就夠得不得了㗎啦嚇。不過呢張凳咧，我覺得應該質素都唔錯嚇。咁啊，其他嘅話咧，基本上都冇乜好易介紹嘅，就係1米半嘅呢個床啦，佢連個冷氣機都係冇嘅嚇。咁我哋呢一邊嘅話，你可以睇到嚇，佢嘅呢張凳咧，講真係就好重嘅嚇，就有啲年份啦嚇。究竟佢嘅價值有幾多？冇人知道嚇。咁呢邊我哋可以睇下，佢係目前係冇反揀嘅呢種現象，呢個係比較令阿 Ken 驚訝嘅呢種情況嚇，佢係冇呢個乜嘢呢種反揀嘅現狀發生嘅。咁我哋移步入嚟到呢個廁所嘅話咧嚇，呢一度做翻個玻璃透門就可以變成咗一個簡單嘅乾濕分離淋浴區。咁然後非直人式嘅呢個馬桶嚇，你要做企缸都得嚇，呢度做翻個企缸，馬桶調換晒佢，嗰度嘅話咧就換翻個細嘅呢個洗手盆就 OK 啦嚇。換洗手盆同時同埋呢個發燈鏡一齊換咗佢就最好嘅。嗱，呢邊可以睇到佢係有個採光明窗，但係佢呢個採光明窗咧係對住我哋嘅呢個生活陽台嘅，上面最好係調翻對舊板，以後你會多謝我嘅嚇。咁然後呢一度嘅話咧嚇，呢一度佢係擺一個洗衣機嘅呢個地方啦。咁然後上面嘅話咧係有呢個儲物空間啊。好啦，咁我哋一字排開嘅呢個廚房咧嚇，咁你可以睇到咧，佢之前係有煮飯嘅，而家就冇煮飯啦嚇，連個爐頭都撤走埋。嗱，抽油煙機係可以喐，但係咧已經係有啲抽唔喐嗰種感覺啦嚇，識響但係有啲感覺係抽唔喐嘅。下面嘅呢一度都係可以儲物，咁然後呢一度嘅話咧可以擺呢個消毒碗櫃啦，水係閂咗嘅。好啦，咁我哋呢一邊嘅話咧移步過嚟嘅話咧就可以睇到呢度係有個生活陽台。嗱，生活陽台佢係要咁樣將呢個管道對出去出面，咁樣先至可以排得到啲廢氣啊嘛嚇。咁呢度甩咗落嚟，到時買咗咧都係要重新執一執嚇。呢度你就當佢係一個毛坯房咁樣去買就得。我哋嘅呢個燃氣錶都仲未安裝嘅，只係裝咗呢個電熱水器。有冇睇到啊？呢邊電熱水爐嚇，波輪式洗衣機，
上面嘅天花 OK 冇問題，窗係已經封咗嘅，咁我哋成個單位係已經睇晒咗啦。做翻少少嘅呢個優缺點總結嚇。首先我哋呢個單位嘅話咧嚇，講真有咩優點與缺點咧？第一缺點就係呢啲家私年期，我覺得已經係冇留低嘅呢種必要嚇，全部掉晒佢，重新去做翻個裝修。咁第二嘅話咧，就係樓層會稍微低啲，因為佢係近住我哋嘅內園區道路嚇。咁日頭嘅車流聲會多啲，晚黑嘅車流聲會稍微少啲嘅嚇。咁第三嘅話咧係乜嘢咧嚇？就係我哋海逸灣北區呢一度，佢係冇呢個地牢停車場，只係得地面嘅呢個停車場嘅嚇。咁如果係有車嘅朋友，你驚車位緊張嘅話咧嚇，就要考慮翻其他嘅呢個小區啦嚇。咁優點係乜嘢咧嚇？呢個價錢225000，你可以買翻個東向嘅單位，而且你可以當佢一個毛坯房嚟買嚇。咁我哋買完一個積，然後全部鏟晒，重新去裝修，咁樣嘅話咧就相對於慳翻3-4萬蚊嘅呢個樓價嚇。同樣嘅積係有啊，有其他嘅呢啲10幾樓啊、20幾樓啊，呢啲價錢全部都23萬8、24萬8、25萬8，甚至29萬8都有。咁呢個嚟講嘅話咧嚇，目前嚟講呢一套嘅價錢相對於低。其實我哋係有一套向北嘅一個67平嘅嗰一隻嚇。嗰隻嘅話咧，暫時係收咗呢個誠意金嘅嚇，暫時唔推銷住先嚇，19萬8千嘅。好咁對於呢個單位有興趣嘅朋友，不妨掃描上方二維碼嚟喺花客呢一邊攞更加詳細嘅圖片與資料嚇。如果呢一套唔啱我哋，但係可以將你哋嘅需求同我哋講翻，我哋呢邊會匹配翻更加多啱你哋嘅呢啲單位，傳送到你嘅手機上面嚇。同時，我哋係唔單只係代理二手樓嘅。我哋都有做一手樓，揾到我哋買一手樓好處非常之多。第一，享受發展商俾嘅呢個最平嘅呢個價錢；第二，我哋呢邊係唔收取佣金嘅；第三，我哋仲會彈翻最少2萬蚊嘅呢個佣金俾翻你嘅嚇，作為一個買樓津貼啊，或者係裝修啊，或者係交物業費等等，係用嚟旅遊啊，乜嘢都得嘅嚇。咁同時咧，我哋除咗有呢啲優惠之外咧，我哋仲有咧嚇。除咗我哋10零攤嘅呢個樓巴車，仲有我哋提供嘅一個專人專車接送服務嘅嚇。咁提前同我哋打電話喂阿 Ken， 我睇到你拍嘅呢個225000嘅兩房海逸灣嘅，有興趣仲喺唔喺度嚇？咁我聽日啦嚇就同屋企人3位嚇去到蓮塘口10點鐘等你 O 唔 OK？咁我就會喺約定嘅時間、約定嘅地方、約定嘅地點去到車我哋香港嘅朋友過嚟呢邊睇樓。睇樓期間無論大家買唔買都唔會同大家收呢個咩車費、睇樓費嘅嚇。咁揾到我哋買樓咧，安全可靠、放心無憂嘅嚇。咁我哋售前售後服務都係做得非常之充足㗎啦嚇。咁呢期就介紹都差唔多啦。冇點讚嘅朋友，麻煩你哋要發出嘅手指幫我哋點翻一個免費嘅讚、免費嘅訂閱。你哋嘅支持係我哋堅持拍攝道路上最大嘅動力。呢期講到呢度，下期再見，拜拜。